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唔使講就知道呢度係邊度啦。今晚又過嚟公園拍片，鏡頭過嚟。今晚拍呢啲露營燈啊，呢啲露營燈，呢啲電筒，仲有頭燈，頭燈。之前有啲係檔口有拍過，但係未提出個公道。今晚過嚟拍個公道，呢個係最勁嘢，4蚊流明。好，第一個係呢個係本牌，那個叫一美能特，然後流明係2800流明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佢有呢個係白色光，你睇下，呢個係佢嘅光度，2800流明係呢個光度。佢仲有黃色光，我開個黃色光睇下。呢個係黃色光，但係黃色光佢個光度冇咁勁。呢個係佢黃色光，仲有嗰個 UV， 我開個 UV 燈上嚟。呢個係 UV， 頭先係黑黑地睇唔到，呢個係 UV， 佢有 UV 有黃色有白色，白色係2800流明，呢個流明係2800流。好，我撳到一下熄咗。呢個之前係檔口有拍過嘅，咁大支，鏡頭過嚟。仲有呢個可以夾背包，呢個充電口，塔布式充電口，呢個放我袋入邊都好方便，咁樣做嘢好方便。一美能特嗰個本牌。好，下一個呢個可以可以頭可以轉嘅。呢個都有 UV， 我整上嚟。佢電池可以拆出嚟換，佢係21700電池。佢呢個流明有3000流明，21700電池。佢呢個係有攝食。塔布式充電口，呢個係佢充電口。佢充電2個半鐘可以充滿。好，我開燈下，俾馮師傅睇下光度。鏡頭過嚟，呢個係佢係嗰個光度。佢有3個檔，第2檔暗啲，第3檔仲暗啲。佢有3個檔，仲有側邊呢個檔，呢個係近嘅。呢個近佢呢個係闊啲。光度非常之 OK。撳到一下係撳實佢有 UV， 呢個係 UV， 個 UV 夜晚睇佢啲白色睇出嚟個光度好強。好，撳到一下熄咗。呢支係之前有檔口有拍過，但係睇光度係睇唔出嚟。今晚過嚟公園呢度可以睇得出嚟光度。好，呢個下一個係電筒。呢個電筒可以伸縮，呢度係充電口，呢度係充電口。佢側邊有 COV 燈，佢電池可以拆出嚟換嘅，我拆出嚟睇下。係4粒電，160電4粒，可以換嘅，好方便。佢呢支手柄可以拆出嚟，呢個擰開佢呢個手柄可以拆出嚟，仲有電量顯示，呢度有電量顯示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嗰個光度，鏡頭過嚟，伸縮。好，我照對面嗰啲高樓，
睇唔睇得清楚？你睇呢個射程真係好勁喎，收埋上嚟，好闊啊！收埋上嚟，闊啲，攻啲。好，我開個側邊個 COB 燈，呢個係 COB 燈黃色光，佢呢度有電量顯示，有大度暗啲，仲有紅色。紅色有時開掹啊，做信號都非常之好。有白有黃有紅，好熄咗。呢支係型號係2303B 嗰個型號。好，係一個都係電筒，呢個係鏡頭過嚟啲，可以睇得清楚。呢個有電量顯示，可以伸縮。充電口，呢個 Type C 充電口。佢呢個電池可以插，睇下先，唔小心撳到。佢電池係26650電池，可以拆出嚟換嘅。呢個冇攝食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我開呢邊，係咪光度可以睇得到？呢支咁細，收埋上嚟。好，你鏡頭照嗰度，嗰棟高樓，照得到，睇得到嘅。可以最高啲啊？可以最高啲，你睇最高，你睇最高都照得到，你睇呢對面呢棟樓有40幾層喎，都照得到啊！嗬，係咪？放師網可以好好睇下。好，我收埋上嚟，有電量顯示啊嚇。好，熄咗，鏡頭過嚟。呢個電係型號係5239型號。5239呢支都唔會大，但係呢個係白極光，射得好遠啊！好，下一個呢個馮師母應該都知啦，有遠有近，仲有 COB， 仲有磁吸攝食，有呢個去掃支架，仲有去掛，呢個電池係21700電，可以拆出嚟，充電口喺呢度，Type C充電口。睇清楚啲啊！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哇！呢支真係好勁。我開前面燈。呢個近有3個洞，第一洞暗啲，第二洞光啲，第三洞最光係呢洞。連撳兩下係燃嘅，燃都有3個洞，第二洞光啲，第三洞最光，可以照到對面嗰棟樓。但係呢個照過去呵，係睇唔係咁清楚。你睇我照呢啲啊，照上天睇下嗰個，好熄咗，去 COB 燈，第一檔光啲，第二檔仲光啲，第三檔係最光，光度好闊好光，呢個係黃色光，佢21700電，佢可以續航咁樣去呢個 COB 燈可以續5個鐘，長續5個鐘。呢支之前有拍過啦，露營燈帶埋電筒。好，係一個大炮，呢個大炮都係新款嘅，從來冇拍過。呢個係從來冇拍過，有電量顯示。有保閃，睇過嚟睇清楚啲。呢個係保閃，呢個係開關，佢可以伸縮嘅。佢呢款有配一條背帶，佢電池係睇下電池，拆出嚟睇下。佢係四粒電長嘅，嗰啲16502粒一條嘅，4條8粒16502。好，我裝上嚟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佢有電量顯示。今晚天氣都好好啊！好，鏡頭過嚟，哇，好光喎！我收埋上嚟，照對面嗰啲樓，你睇，照嗰啲40幾層樓，睇得好清楚，你睇，好，我熄咗開個保閃，
有一個係保險嗰個掣。呢個直程係1500米呢支，可以調焦。好，下一個係頭燈，好耐冇拍頭燈啦。呢個頭燈係做嘢啊嗰啲人去捉嚟做嗰個光度好光。呢個可以調嗰個。好，我可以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近嘅，佢有感應嘅。你去做嘢啊，呢個光度真係好光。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閃，第五檔係燃，係呢個係燃嘅，食得燃嘅，可以調焦，可以調焦。仲有感應啊！我開個感應上嚟睇下，呢個係感應。跟住過嚟，好，熄咗。我撳到一下熄咗 ，OK， 熄咗感應。呢個頭燈流明好高，2000流明，可以調焦。電池係內置電，帶埋感應。呢個係佢嘅盒，睇下個盒都好靚。呢個充電係1個半鐘可以充滿，佢係160內置電，可以用到2個鐘，用粒鐘。唔止啩？唔知啊？唔止3、4個鐘有嘅。哦，係佢電池用量高，講錯咗啦 ，sorry， 3、4個鐘，電池用量高。好，係一個新款嘅露營燈哦。呢個露營燈可以拉上嚟啊，鏡頭過嚟，但係冇咁高，係咪出嚟露營都好方便？佢係呢個幅度可以調嘅，可以調。佢呢個有2個開關，佢有電量顯示，佢有電量顯示，仲有下邊啊有攝食哦，呢2個係攝食。佢呢個都係有彩色燈嘅。佢電池喺呢度，可以拆出嚟換嘅。佢21700電可以拆出嚟，唔使拆啦。佢呢個可以拆出嚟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過嚟呢度，鏡頭過嚟，我開個。我開個係後面嗰個燈，後面係彩色燈。UV 呢個係紫色光，藍色。呢個咩色啊？呢個係綠色啊，清晰。呢個可以拉出嚟嚇，係拉出嚟。頭先綠色，哇，橙色閃。OK， 好，我開前面燈。呢個係近嘅，出嚟露營啊，擺喺度，好方便。第二檔係黃色。第三檔係白同黃一齊着，呢個光度 OK 啦。出去露營擺高啲，照落嚟，夜晚食宵夜都可以。好，我撳到一下熄咗。哦，仲有紅色哦，仲有紅色閃。佢有白有黃，仲有紅色。紅色可以做信號，仲有可以扣做。呢個收埋上嚟，唔會咁大。仲有攝食啊，磁吸呢度，光度幅度可以調高調低。OK， 下一個都係露營燈。呢個露營燈，呢個燈喺呢度，前面燈喺呢度。呢度係佢前面燈。兩邊都有燈。兩邊都有燈。佢呢個電池可以拆出嚟喺呢度，2170電喺呢度。鏡頭過嚟啊！喺呢度換。喺呢度佢係拆出嚟換。佢呢個有配一個可以鎖嗰啲支架，呢個可以鎖支架，可以有個扣可以掛喺度。佢呢個可以調嘅，咁樣可以調。好，我開燈上嚟啊！呢個係最辛苦嘅前邊燈，你睇好光啊！第二檔係近啲嘅，呢個係 COB 燈。呢個係白，呢個係遠近一齊着。撳到一下熄咗。好，我開個側邊呢個燈。哇，
有時掛喺度做露營燈最好嘅，有黃色、白同黃。呢個係白同黃一齊着嘅。好，三個檔，仲有紅色。呢個係紅色閃，咁樣拎出去，好輕啊，質素好啊呢個。好，最後一個係介紹呢支電筒啦。呢支從來都冇拍過，4萬流明大電筒，24個燈珠，鏡頭過嚟，24個燈珠。好，我開燈上嚟，睇下個光度，咁樣。呢個佢流明4萬流明，4萬流明。佢有個風扇啊，有個風扇嗰個聲音，你睇，係咪？可以照過去，你睇個對面嗰度高樓，可以照到最高嗰棟，最上面嗰棟。哇，好勁哦！真係 very good 係咪？可以照到40幾層嗰最上面嗰度。好，我熄咗。最勁電筒4萬流明，好勁！而家風扇嗰個聲音仲足咗，因為嗰個好熱啊！今晚都係12點啦，你睇。今晚天氣好好。好，今晚呢條片係講到呢度。我係華強北經濟大廈1樓 B03 紅光戶嘅照明小陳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